因為好頻能啊！有冇打啊？有冇打？冇人打，佢分嘅就半細啊嘛。問下周啊，真係就開始嚟。我參加咗幾個，試過酒店都第二期98蚊點用做啊？98蚊啊！跟團上廣州。唔係，我仔揸車，個仔揸車，深圳揸車，唔係好攰啫嘛。我諗住自己揸去深圳。大啊！可以。係啊，真㗎，睇住落嚟㗎。唔知就我都你話，但係工作經驗咧，睇住落嚟，睇住落嚟啊！我早入嚟學師啊，揾唔到好嘅即係最後啊，揾到師傅啊。好，開始啊，唱歌啊！到而家都識嚟啊！有冇咩啊？我識啊！喂，仔咧上啊！我唔記得佢記唔到。一把火嘅一幾嘅，我數數係幾多？你哋嗰邊10個係啊？ 20斤，20斤。